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。我喺香港科技大學 Computer Engineering 畢業之後，就喺 IT 行業默默耕耘咗10幾年，專注喺 IT 項目管理同埋系統開發入邊。我協助過好多大型嘅企業優化工作流程，提升效率，親眼見證過一個好嘅系統可以為企業帶嚟幾大嘅轉變。我嘅工作係要喺用戶無需理解技術細節嘅情況之下，工作流程變得更加暢順，明顯提升效率，隨之降低成本。而喺幫助各行各業建立系統嘅過程入邊，我深深咁樣感受到唔同企業都會遇到唔同嘅挑戰，尤其係日新月異嘅新科技帶嚟嘅變革，會令公司嘅團隊感到無所適從。為咗更貼心咁樣幫助客戶解決呢啲痛點，我決定創業，用累積10幾年嘅經驗同埋人脈，同合作夥伴一齊為你嘅企業開發更貼切、更具成本效益嘅系統。我亦都投入 AI 嘅培訓，從實際業務場景出發，幫助對 AI 既渴望又迷惘嘅企業同埋個人客戶，令佢哋輕鬆掌握點樣揀同埋點樣去用呢一啲嘅 AI 工具，減省工作時間，提升公司嘅生產效率，將技術轉化為競爭優勢。夢想係由行動開始，我創業係為咗可以更優化我對客戶嘅服務同埋承諾，係我人生一個重要嘅里程。同樣地，利用新科技創造業績，亦都係時代巨輪之下必走嘅新里程。我哋目標一致，就等我為你同埋你嘅公司企業創造更高價值嘅未來。